Mirror 嗰個流其實比較尷尬。7年之癢呢單嘢咧，其實係堅嘅。咩叫命運式事件啊？譬如解散啦，跟蒲而家咧就即傳啦，就未必會續約。佢適合翻大陸做嘅。即係賺人仔嘅話，佢啱嘅喎，我哋2026年12個成員嘅發展啦，可以嘅。咁勁，咪逐個咯。係咯，哇，好啊！我哋今集講 Mirror， 但係開始之前，我想有個 disclaimer， 我驚犯鏡安法。亂講，冇呢樣嘢。我好想講呢句，真係我好怕有鏡安法。如果我哋一陣間講嘅任何內容咁啱有 fans 聽到，雖然我哋嘅 view 唔係咁多，但係如果你咁啱，因為 Mirror click 入去睇，跟住心諗聽講阿叔喺講咩啊嘅時候，其實嗱，我有離身，我離身，因為我本身自己咧係 Mirror fans 嚟嘅，因為係啦，有買衫。咁因為我不如講下少少本人嘅追星歷史先啦。因為我本身好中意睇《全民造星1》嘅，係啦，之後都有睇啦。其實咁但係1係最深刻，第一就係佢好長。其實可能你冇留意啊，係啊，而家嘅全民造星係冇以前嘅全民造星咁長噶。佢嗰個節目好長啦，咁跟住之後你就睇咗好耐呢班僆仔點樣去努力，去真係想實現佢夢想啦。跟住等陣先講啊你，跟住另外咧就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根本冇人睇好全民造星呢個節目嘅當時。其實 Viu 本身係一個極弱嘅台啦，嗰陣時無線係睬你都傻噶啦。咁而實際上真係冇人睇噶啦 Viu 當年。咁估唔到搞咗你節目出嚟，結果紅咗全民造星1呢扎人，跟住之後成個台先有人講啫嘛。咁當年我睇 Viu 本身一個原因咧，其實就係我本身都好唔中意睇無線啦。另外就係我係 Now 嘅用戶嚟嘅，咁當年 Now 嘅100台咧，我都係有睇，咁所以咧延續落去，佢變咗做一個免費電視嘅時候咧，都係呢班藝人做咧，咁所以我就 keep 住都有睇埋 Viu 咯，咁跟住全民造星嘅節目我又有睇咯，咁跟住越睇就越好睇咯，係咁追咯，咁跟住呢班僆仔出嚟，我就中意埋佢啦。咁所以我係叫做真係有資格講係 fans 啦。咁當然我唔係咁癲，真係哇係咁追星等佢哋，唔係咁，純粹係真係有演唱會我支持啦。咁當年有 fan club 我就有入啦。咁但係點解冇再繼續 fan club 咧？因為我 join 咗2年之後就冇 join 啦。個原因純粹係因為我覺得呢間公司搞嘅活動真係太差。咁所以亦都唔想白俾錢佢搞埋啲咁垃圾嘅嘢，係啦，咁所以我就冇 join 啫。咁但係本人係都仲係好 support Mirror 嘅，咁所以就我即係當然你話有啲 fans 真係比較瘋狂嘅安法咁嗰啲，咁我都冇唔同意嘅，係即係每個藝人都一定有瘋狂 fans。以前黎明啊、張國榮去到再早之前係即係譚詠麟同張國榮之爭啦，係後尾嘅4大天王之爭啦，都有瘋狂 fans 嘅 Mirror 都有嘅，但係好嗰方面就係講。人紅就咁噶啦，係咯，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即係大部分嘅 fans 都理性嘅，都係中意自己偶像多過去想鬧其他人嘅咁樣，想保護翻自己偶像多啲嘅咁樣。好啦，我包底包完啦。唔係，我頭先呢個手勢嗰下，我係想講話呢，我喺 social media 見到個 term 好好笑嘅，佢哋話咧而家即係真人 show 啦比賽，即係香港有啦，台灣都有啦。佢話呢啲比賽出身嘅偶像咧，佢叫育成系偶像啊。即係好似以前玩嗰啲明星育成即係電腦 game 咁樣。你睇住一個素人，跟住佢點樣努力，係啊，之後點樣去，我好中意睇噶。佢哋叫育成系偶像啊嘛。我先係想講呢樣嘢。咁我係好中意睇呢個育成系咯。係啊，所以嗰個感情上嗰個連結會深厚好多啊嘛。係啊，爭好遠㗎，真係即係你同埋咧好緊要嘅嘢咧，就係因為你睇到佢未紅嗰陣時係點啊。係啊。咁你未紅嗰陣時，其實你個人係比較真㗎嘛。係。你見到佢一路成長，無論佢變差又好，變好又好，係啦，變好又好，或者佢變世故咗都好，你知道其實佢本身嘅人係點啊？咁所以你對佢嘅包容啊，成日可能會大少少，又或者你中意或者憎嗰個程度都會放大嘅同時。即係突然間，我假設
最簡單嘅例子咧，而家成日都有人鬧嘅保期啦咁樣。哦，係啦，係喎，即係你係啊，好似佢都係做星一噶嘛，咁我都好中意 ERROR 噶嘛，都係。啊，咁即係點解咁多人鬧佢嘅？就係因為有可能有一班人本身係好中意睇佢，或者睇 ERROR 嘅，跟住之後誒點解你改極都改唔到，又或者點解你都仲係要做一啲令人傷心嘅事咧？咁樣係，咁所以嗰個仇恨係會放大咯，同樣都因為本身好中意你係咁樣。咁當然有啲係純 hater 咁，即係類似。或類似我當譬如姜濤咁好多 hater 嘅，即係純粹係笑佢肥，笑佢哎唔知你邊個啊，唔知邊個僆仔出嚟懶紅咁樣，嗰啲係唔使理嘅，即係嗰啲純 hater 嚟嘅啫。白花油係啦，嘥氣嘅嗰啲。咁anyway，咁我哋今次其實想講咧，因為上兩集啦，咁其實就講咗話少少彩蛋就係唔知姜濤續唔續得成約咧咁樣。咁我就想問阿班人大師啦，咁班人就話：喂，姜濤嗰個明星盤就其實就唔準嘅，因為咧其實都係流傳嘅，即係佢嗰個生日嗰個時辰。係咁只係睇到日子，咁其實未必好準。但係個重點係 Mirror 就睇到啦，因為佢哋出道嘅日子時間都係有嘅。哇！呢個真係咁咗好耐。我本身咧我都好想知喎，因為 Mirror 其實我自己本身都追開，就係呢一兩年其實佢即係有好多 friend 都問我：喂，你追 Mirror 噶嘛？你唔覺得佢哋而家 out 咗或者升晒下滑咩咁樣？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唔覺，咁但係活動真係少咗好多。嗰個所謂嗰個團魂咧，我亦都覺得係冇以前嗰個 bonding 咁強烈啊。係啊，咁因為以前有個節目咧，就係阿祖點樣調教 Mirror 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嗰陣時我有睇，係啊，好睇啊！呢個節目都咁嗰陣時其實有講到佢哋本身有啲人唔係好熟啊，即係例如阿 Tiger 同阿姜濤，其實咧雖然都好後生入團，咁但係個問題係其實佢哋根本都唔 friend 嘅咁樣。咁但係呢個節目之後咧，其實佢嗰個 bonding 係加深咗好多啦。咁跟住之後佢哋亦都多咗表演啊成啦，直至到去到阿 Mo 個事件發生之後，就即刻叫做低調咗好多，同埋個人發展多咗好多。咁直到而家都仲係好似冇乜一啲團嘅消息，或者一啲大搞作係成團去搞嘅。咁主要都係個人發展多。咁所以我好想知道究竟 Mirror 之後嗰個發展係點樣樣，同埋佢哋會唔會根本其實可能好似 SMAP 咁，好耐先再會做一次。啲叫咩單飛不解散？係啊，單飛不好好呢個 term。係啊，單飛不解散，根本其實平時各有各嘅，純粹係演唱會就 join 埋啦咁樣。我個人就唔係好希望係咁啦，我希望兩邊都會做咯。雖然可能佢哋會忙啲，但係都係錢嚟噶嘛，咁應該都冇乜所謂嘅咁樣。咁但係fans 嚟講都想佢哋個團都可以發展得好啲嘅咁樣，唔係淨係每年我最喜愛拎一拎，跟住之後其實根本都冇做嘢嘅，純粹係靠 fans 嘅，咁我就唔希望見到咁咯。係。Mirror 個時間咧，其實唔係即係 Mirror 嗰個流年其實比較尷尬嘅。係。佢係2018年11月3號啊嘛。喺呢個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啊嘛。係。咁咧 Mirror 嗰個時間咧，佢係2018年11月3啦。係。咁咧我當時咧，因為我得講句啦，我唔睇電視嘅。我係好後尾先知，原來佢哋嗰個出道嗰個記者會咧，係喺鑽石山荷里活。我突然間想擺翻呢個 Milo。咁咧先至知道原來個時間係晏晝1點半嗰個記者會開始。係。咁所以咧呢個時間係好可信嘅。咁咧所以 Mirror 呢個一個組合咧，佢哋嗰個出生，因為個出生時間係準嘅。咁呢個時間咧，某程度上都講，即係都有反映到點解佢哋個運氣，即係我唔係話佢冇實力，但係佢哋運氣好係事實嚟㗎嘛。係。都反映到嘅。咁於是乎咧，就有幾個地方咧，2026咧都幾值得去睇嘅。第一，7年之癢呢單嘢咧，其實係堅嘅。18年出道嘅話咧，其實25至26係第7年。係。咁星象上咧，其實2026佢哋年中開始啦，當土星行到白羊座，大概5至6度，即係差唔多5、6月咁上下啦，應該會開始有啲消息㗎啦，我估。嗰個消息我估而家3月，即係2個月後嘅啫喎。5、6，你當我不如咁啦，我放寬少少，今年年中啦，應該開始會有啲消息嘅。係。咁另一個比較，現時所知，我知就係佢哋會開演唱會啦。幾月開啊？冇記錯，好似係年尾定年頭。
年尾定年頭？即係26年嘅12月定係27年嘅1月？我唔係好記得，你等我 check 一 check 先。唔係，唔緊要，呢個唔重要。另一樣嘢係咧，因為Mirror 呢一個組合咧，我哋咧每一個人咧，或者每一件事嘅星盤咧，我哋有一個虛點咧，叫月亮交點啊。咁月亮交點咧，其實係講緊一個人咧，佢哋經歷一啲比較命運式嘅事件啊。咁咩叫命運式事件啊？譬如解散啦。哦。如果呢個組合，當然你話或者唔解散，但係單飛不解散啦。係。或者佢哋衝出國際啦。係。或者之類，即係一啲好重要嘅事嚟嘅，通常都係一啲。咁咧，我哋木星係下半年咧，即係7月開始咧，就會掂到佢哋嘅月亮交點啊。所以我諗到時候咧，Mirror as 一個組合咧，佢哋會有一啲都幾重要嘅消息咯。咁呢個係第一啦。咁會唔會續約咧？真係會唔會係其中有一啲隊員唔留咧？但係唔解散咧？我要消化一下，我要消化一下喎。你冇諗過呢個 option？ 唔留，但係我都有嘅，因為之前阿姜 B 係話唔續約啊嘛，可能咁即係都會有諗過，其實即係佢唔止姜濤啦，即係可能佢哋本身個人未必續約，但係Mirror 係會繼續喺MakerVille 嘅咁樣咯。咁我都有諗過嘅，咁但係唔知啊，我冇再深入去諗啊！即係如果係呢個環境嘅話，會點做咧？佢哋會繼續點樣行落去咧？咁而且確，我覺得個機率唔低。係但我當然唔會寫包單啦，因為我覺得因為真係好，其實香港咧好多組合咧，佢都係第7年咧發生咗一啲比較重要嘅事之後咧，最後解散㗎。哦，譬如 Super Girls 啦，係 Super Girls 係第7年出最後一隻碟。好想知，係啊，我唔知，譬如 Hot Cha S1 啊嗰啲 ，Hot Cha 都係咪哇？呢啲好記性喎。唔係因為我有真係研究過咧。係啊，香港好多香港啦，香港好多歌手或者係好多組合咧，佢哋最後一隻歌或者最後一隻唱片咧，都係第7年。Twins 冇事啦 Yumiko 都係應該冇記錯。係啊，咁但係第7年唔一定係散咧。其實第7年唔一定係散嘅，譬如鄭秀文咁先算啦。鄭秀文係第7年開第一次紅館演唱會。即係總之大變動，即係成或者敗，其實可能係第7年咯。即係一係 drop，一係就上㗎啦。咁唔會平平無奇。7係關鍵嘅，其實6同7都係啊，所以我覺得尤其是因為我哋頭先開始錄呢一集之前講過，我話2025年 Mirror 有冇做過啲好勁嘅嘢啊？其實係冇㗎嘛。我記憶係出咗1首歌，我後尾再 check 翻，原來係出咗2首歌。係啊，即係有啲人佢哋有一個迷思，就話佢哋個人發展好好啊，咁點會唔好咧？咁但係個人發展係個人發展咯。係啊，就唔關個 group 事咯。咁嗱，咁你而家好肯定 check 到嘅就係個 group 啦。咁其實如果而家出年咁有重大變動，你睇唔睇到其實佢哋會係係咪睇唔到啊？向上定向下？我唔夠膽咁樣，因為你肯定今年係會有變動噶啦。係啊，變動係肯定嘅。係，但係就睇唔到好定差。係啦，亦都我覺得有機會係成員變動，但係我唔敢寫包單。成員變動，即係你頭先所講嘅就係退團，但係唔係，即係又或者單飛唔退團。又或者咁樣講啦，你當我包底包到無極限咁先算啦。我覺得轉經理人合約，但係繼續留喺團都係變動。簽第二個嚇，OK，即係我頭先所講嗰樣咯，即係 Mirror 就繼續，但係佢哋自己簽其他唱片公司。係，因為咁樣土星即係唔係應該咁講？第7年嘅土星嘅星象，加上木星同月交點喺同一年發生咧，冇乜可能冇變動嘅其實。咁你咁講啦嚇，我哋抽隻牌睇下 Mirror 今年第7年嘅，即係2026年嘅發展啦。嗱，呢一隻係錢幣國王啦，逆位啦。我哋唔知點解錄呢個節目好常抽到逆位。錢幣國王本身係關於資源管理啊，或者關於錢啦、財務啦、生意嘅管理啦。咁如果逆位嘅話，咁幾個可能性嘅，可能係唔係咁順利啦，唔係咁順暢啦，可能係一啲調整啦、修正啦。
咁一個組合，如果佢嘅發展係要修正，或者係資源管理上有一啲嘅重新嘅去 address，咁會唔會符合我頭先講嘅嘢咧？係，喂，但係如果你咁講就好似唔係咁好喎，定係另一個講法，就係佢本身而家唔係咁好，所以修正。我覺得 Mirror 2026年嘅下半年可能表現會好好多。係啊，但係表現好嘅時候，呢個係星盤睇嘅。星盤睇嘅。OK。因為木星入獅子對於呢個 group 嚟講，佢哋係我覺得咁樣講啦，表現好唔好同埋佢哋有冇調整係兩件事嚟㗎嘛。即係如果我決定咗呢個 group 係到呢個時間我就要調整㗎啦，點知埋門一腳佢哋突然之間又表現好好，我唔會因為咁樣就唔調整㗎嘛。係。明，因為係嗰啲合約嘅嘢就同佢哋本身嘅星圖係唔關嘅咁樣。係啊，同埋因為Mirror 本身咧，嗱好奇怪嘅 Mirror 受唔受歡迎咁好受歡迎啦。係呢樣無可置疑嘅，因為 Mirror 嘅星盤咧，佢哋嘅木星同水星喺天頂咧合軸啊，咁通常合軸嘅行星佢哋嘅發揮係好好啦，咁木星係吉星啦，所以佢哋好受歡迎啦，好幸運啦。但係佢另一個合軸嘅行星係火星嘅，火星係仇恨啊嘛，爭吵啊嘛，或者係嗰啲好多人唔中意，或者好多人挑剔，或者係比一般嘅 group 更加多人去嘈佢哋咁啊先算啦。咁當木星下半年入獅子座嘅時候咧，大概去到2026年年底、2027年年初嘅時候咧，佢就會對分呢一粒火星。咁幾個可能性嘅，可能性一就係佢哋可能更加多爭議啦。第二，因為火星都係同分開有關嘅。咁但係我想知睇唔睇到佢哋本身成員之間嘅關係點？睇唔到嘅，睇唔到嘅，因為星盤係一個 group 嚟睇。但係我咁樣講，我覺得呢個 group 本身佢哋有冇團運咧？佢哋係有嘅。但係個結構上有冇一啲缺陷咧？都係有嘅。因為呢個盤嘅本命宮，我哋同時間除咗火星，我哋有海王星，海王星係團運。咁有可能就係因為佢哋本身有團運，但係咧可能就唔係真係個個都好夾啦，叫做。又或者大所以佢哋之間個知名度落差太大。咁呢個係事實啦都。咁所以佢哋而家有小組咯。咁有可能就係去 fix 呢樣嘢。我想問一樣嘢，小組係咪2024、2025開始㗎？我唔記得啦，不過係應該差唔多，因為睇先，舊年係2025，係差唔多前年嘅事，係啊，因為應該差唔多係佢哋個行運行到去同第六宮嘅時候，因為第六宮可能同小組有關。我又有個問題啊，因為咧 Mirror 嘅出道係有條數，即係有時間㗎嘛。咁我想知其實佢哋12個人嘅出道時間係咪跟 Mirror 定係跟佢單飛？嗱，有唔同嘅喎，因為有啲我知你講，我想話有啲同學，有啲同學，係有啲同學，因為有啲成員咧，其實本身佢哋係未叫做個人出道過嘅。係。咁又點計咧？嗱，我自己嘅睇法就係for example，姜濤出第一首歌係 solo 嘅歌啦，係嗰個時間就係佢嘅 solo 時間，係。咁我就唔會 count 佢 Mirror 個時間，係啦。咁甚至乎我可能會用佢贏造星一嗰個時間添。就 count 佢自己嘅出道時間啦。一個藝人嘅生涯，咁但係我會用佢 solo 第一首歌去 count 佢歌手身份嘅生涯。睇佢做啲乜嘢？第一套電影就佢就係演員嘅生涯咁樣。OK，即係我當譬如Tiger 咁樣，佢可能有影視作品嘅，佢就係揀嗰個演員嘅生涯。係，又或者 Tiger 呢兩日出新歌，First Love 啊嘛。係。咁就係計叻咯，因為好嘢咯，佢要人知咯。因為 First 見到。咁所以佢個歌唱生涯就會變咗係另外再計啦。係啦，但係其實個命盤睇到嘅，但係我哋唔知佢哋命盤啊。係。即係如果星圖嘅話，其實可能就要睇佢命盤。係啊。咁不過因為唔知時間，係啊，好少其實華人社區好少藝人係知佢出生時間。係嘅，唔會講嘅。其實最知係鄭秀文。點解嘅？鄭秀文有講過自己上升星座。佢直頭。所以一定推到。我哋就推到啦。係。係啊。咁樣。係啊，你好難。仲要係你係 fans，仲要係你係 fans 添。陳奕迅都有講過。陳奕迅佢有好
清楚講佢係上升巨蟹。哦，咁所以就全部可以推到晒。係啦。哦，OK，咦，長知識。但係呢一班仔全部冇講過喎。我又未留意到咁深入喎，我有可能講 Google 過。哦，係咩？我有 Google 哦，OK。因為我對姜濤啊、Anson Lo 佢幾個好有興趣。佢興趣嘅意思係咩紅成咁啊？哦，紅成咁，即係我唔係話以前即叫做點解爆紅啦？所謂紅到包咗銅鑼灣喎。係啊，年包喎。係啊，即係我好想知到底佢條命係點樣，或者 Anson Lo 咁先算。Anson Lo 哇紅成咁喎。咁嗱咁講啦，我哋頭先所講就係 MIRROR 嗰個星盤就喺度。咁假設，因為都唔使假設啦，其實而家好明顯就係姜濤同埋 Anson Lo 幾個所謂上元啦，就係當然紅好多啦。咁佢哋嗰個星盤嗰個命運會唔會影響翻嗰個團嗰個星盤？定係其實佢哋都會有 match 嘅咧？唔一定，但係通常會有。係，即係個人本身個人紅咧，其實令到嗰個團即係唔好計識唔識啦。理論上你個人紅，你譬如木村紅咁 map 都會紅啲㗎，咁樣係嘛？咁但係如果喺星盤方面，其實係咪都會睇到？其實都係會上咗去嘅。一樣。咁我調翻轉講，如果我哋睇到 MIRROR 佢個星盤係唔錯嘅話，其實佢全團嘅人理論上都應該個人發展都唔錯。反而唔一定係嘛？哦，唔係啊。反而唔一定。哦，咁樣。但係唔會差得去邊？但係你話係嗱，即係好殘酷嘅呢樣嘢。係。人行運嘅時候咧，佢做乜都行運嘅。人行運嘅時候咧，佢去到邊咧都可以帶啲運俾人嘅。係。但係我本身個人嘅運氣差，但係運呢樣嘢咧，佢有時係一個10幾年嘅好勁嘅運，或者係個人本身條命有運。係。但係有啲人嘅運係冇1-2年嘅啫嘛。我喺嗰1-2年入邊遇到貴人，我入咗去，咁跟住我個運過咗啦。哦，即係假設我係 MIRROR 嘅，咁樣跟住之後我入咗去 MIRROR，其實 MIRROR 個運就好好啊，但係我個運得2年嘅啫。咁其實我就只可以 MIRROR 入邊嘅工作就好好，我自己星圖就差啦。係啊。哦，咁樣，希望佢哋冇啊。係，即係唔係話，即係我唔針對任何成員，但係我會話一個團紅唔紅係睇下入邊有冇至少最關鍵嗰幾個人，佢哋真係有嗰個運行感咯。咁當然而家爆出嚟就係咁最簡單啦，姜濤就係冠軍啦。咁即係佢叫做係最紅嗰個嘅話，咁又或者理論上即係都會講啦。我哋以前即係我都知佢哋有分上元、中元、下元㗎嘛。係啊。即係而家連以前我哋 CS 中元嗰1-2個，佢而家都唔錯啊。係啊，即係阿虎仔，即係阿 Tiger 本身佢都自己講過啦，話我係 MIRROR 下元咧，你哋未必認識我咁，即係佢講一堆咁嘅嘢㗎嘛，有錄影過睇過，唔知好似謝票定唔知咩場合咁樣。咁其實佢而家發展都唔錯喎。係咩？係啊，我自己覺得啦。我冇 follow。因為我覺得佢尤其最近佢電視劇《全走人》做得非常之好，我覺得。咁佢本身亦都係有做導演㗎喎。咁即係你喺戲劇方面可能。佢唱歌嗰邊未必發展得好似其他師兄咁好，咁佢而家係真係 OK 喎。咁你會唔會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可能佢運道，又或者係根本佢條命係啦，我就講佢條命根本係唔適合唱跳嘅，可能佢影藝方面咧，佢之後會發展得好好嘅。出奇㗎。OK。係因為我資訊落差係因為我聽歌啊嘛，但我唔睇影視啊嘛，所以我唔知佢發展成點。因為譬如阿大表哥係啦 Stanley， 其實佢做戲都好好，但係佢歌好明顯就係爭好遠啦，即係唔係佢唱得唔好，只不過佢啲歌就未必紅啫咁樣。佢跳舞 OK 啊嘛。咁佢跳舞都好嘅，係啦。咁但係你好明顯就係喺影視方面，佢嘅發展係比較好嘅。哦。咁所以即係我咁嗱，又講翻去本身個 topic，佢哋自己本身發展得咁多，分差得咁大，例如最近阿 Lockman 去咗做舞台劇。哦。咁你仲有咩可能辦法？你喺咁忙嘅環境，估翻晒呢班人去做一啲可能係團綜啊，或者成啊咁樣嗰啲，你星盤嗰度睇唔睇到佢哋會發展成點啊？係呢個團啊，我唔講個人呢個團。即係2026或者27，甚至我覺得我哋講句，我覺得26下半年佢哋可能個發展會好翻啲。係。但係2026至2027的而且確係成個團嘅關鍵嚟嘅。係。我覺得一切等2027嘅年中過咗啦，先至再諗佢哋之後發展成點。即係而家都係混沌嘅時間。
未必好關鍵咯，關口唔知落定上。個關口直頭係喺2026嘅年中至2027年中啊，哦譬如成員去留啦，續唔續？譬如我哋嗰日錄，我咪話姜濤個事業運會轉嘅。係啊係啊係啊。通常事業運轉嘅時候咧，嗰個人嘅事業發展方向都會轉嘅。哦，咁啊，好啊，咁講埋姜濤啊，即係既然上次留咗個彩蛋，因為姜濤而家咧就即傳啦，就未必會續約，就可能會想有其他發展啦。咁我想知佢如果發展嘅話，佢係咪想去海外發展？即係未必可能留喺香港地區，可能係當譬如大中華或者係甚至歐美或者係成個亞洲咁樣發展。會有冇可能睇到佢轉唔轉公司，定係其實淨係知道佢係有大邊度？嗱，藝人咧有冇辦法紅出去其他地方咧？咁樣講，真係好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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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紅，即係講劉德華嗰啲咧，係有得睇嘅。係嗱，姜濤個出生時間首先咧，佢攞我最喜愛多過劉德華。劉德華當紅嘅時候，7年之後做緊乜？即係咁講啫，係咪？唔係嗱，即係我哋咁樣講，我咁樣反應，我唔係劉德華 fans，唔好誤會。嗱，因為咧姜濤個出生時間咧，其實係啲同行嘅師傅咧，中式嘅師傅咧去推嘅。我唔知呢個出生時間到底有幾準或者幾唔準。咁我點解會用呢個時間？係我覺得佢有某一啲嘅事件咧係有 match 到，所以我用住先。咁咧所以姜濤有可能係上升星座白羊座，但係呢個真係唔肯定啊。係啊，啲 fans 如果有意見嘅話，就當聽我講廢話啦。咁咧，如果呢個出生時間係真係可信嘅話咧，有幾樣嘢嘅。第一就係呢一個人咧，佢運氣其實係唔係講佢冇實力啊，我真係好驚勁我實。佢會出呢個人係會出名嘅。呢一個人佢運氣係 OK 嘅。係呢一個人，如果佢係要用攞翻姜 B 出嚟先。呢一個人，如果佢係要用聲音去 present 自己嘅話咧，係最適合嘅。係。你話佢係唔係完全冇可能衝出香港咧？我覺得唔至於，但係你問我佢適唔適合衝出香港咧？我覺得唔適合。我覺得原因有幾樣嘢。如果呢個出生時間升盤係準嘅話咧，佢喺國外嘅發展受挫嘅機率比較高。香港地區以外，唔計大陸。香港同大陸以外。受挫嘅機率會比較高。有問過你頭先開始錄之前未問過我佢適唔適合返大陸做嘅？係啊，即係佢可能海外未必啱，咁會唔會係所謂嗰啲大灣區啊成啊係可以？我唔係建議佢返大灣區，我亦都唔係話佢一定要返或者最好返。冇啊，純粹睇得唔得嘅。如果呢個出生時間係準嘅話咧，佢係適合嘅。但係呢個時間可能唔準。OK，係啦，因為呢樣嘢咧時間好關鍵。總之戴咗頭盔先啦，因為最重要嗰 data 就係佢個出生時間，我哋唔知。唔可以話最 100%。係啦，咁但係只不過我哋手頭上拎到嘅資料咧，理論上叫做最準嘅話咧，係啦，攞呢個嚟做參考嘅話，佢係適合返大陸發展嘅。雖然我自己就唔想啦，咁樣。但係如果佢淨係攞即係賺人仔嘅話，佢啱嘅喎。可以係咯，即係佢賺到嘅喎。係啊，因為即係至少呢個時間係我可以拎嚟講而唔心虛嘅時間。OK 喎都。咁咧，同埋咧嗱，我唔即係你知世人對姜濤嘅誤解好多噶嘛。係。咁樣講唔會有啲衰嘅。唔會啊 ，OK 啊，係啊，好多誤解，冇錯。你覺唔覺得佢相對係一個躺平嘅人啊？躺平啊？我唔覺，其實我覺得佢其實都幾勤力。你覺得佢係咪一個？我覺得佢其實係勤力嘅人。佢做好自己，但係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唔係特別爭取機會嘅人？係。咁樣講係咪好啲？我覺得係啊，即係佢可能好努力 focus 我自己點樣表演，點樣或者點樣錯，點樣贏啲嗰啲韓式呼吸啊嗰啲，點樣錯咁樣？或者即係點樣自己進步啦？好即係。佢係一個努力嘅人，係努力嘅人，但係佢會唔會去想喺事業或者去賺錢上邊點樣諗咧？我覺得佢未必冇某一個機會，佢未必一定要點樣。我估冇，係啊。
呢個盤呢個消遣時間嘅話咧，佢只係個好中意表演嘅人，佢係一個有才華嘅人，佢會出名，佢係努力嘅，但係佢唔係一個主動爭取機遇嘅人。哦，咁都合理嘅，咁唔係啲人點解要簽經理人嘅？就係經理人幫你 out job，你做好表演啫嘛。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呢所有嘅嘢都符合嘅話咧，咁我睇姜濤今年幾歲啊？99年出世，26年幾歲啊？好唔好？1/1唔係幾多年出世話？99，而家2026，咪27。OK， 27，耶！24、25、27、26、27。好彩我哋少人睇咋，俾人睇到哇！26減99減唔到，兩條友啲中學畢業，啲咩料啊真係！嗱，姜濤咧，今年生日之後咧，有幾樣嘢有可能發生嘅。係。佢有可能有身份或者地位上嘅改變。係。佢今年事業係要注意嘅。係。佢事業可能壓力比較大，或者佢事業會有變動。成日都壓力大㗎啦。今年特別有咁講。今年特別。今年好特別。邊方面咧？即係睇唔睇到邊方面咧？係嚟自咩方面嘅壓力咧？如果因為咧佢點樣講咧？即係我覺得好似自圓其説咁樣，因為今年最大嘅事業嘅麻煩或者壓力咧，係來自同其他人合作啊。哦，團算唔算合作？嗱係啦，你已經諗到呢樣嘢啦。係啊。經理人算唔算啊？係啊，算唔算啊？係咯。哦，你問翻我㗎。咪即係呢樣嘢係 common sense 所理解㗎嘛。係。即係我哋只可以由星盤。哦，即係星盤就係話同人合作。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團算唔算？我哋要理解到團係咪同人合作，同埋經理人同人係咪合作？你覺得咧？我真係要諗一諗，因為嗱，如果個盤嘅意思就係同人合作，我自己 fans 係覺得團係一個 group，咁你自己一個 group，我唔覺得嗰啲係愛人，但係 partner 咯，即係同人合作，我又唔係好覺得佢係即係我視佢哋一體嘅，咁所以咧又唔會覺得同人合作，但係反而咧經理人咧，我會覺得係同人合作。我換個 keyword，所謂嘅與人合作咧，應該係 partnership，即係覺得係 partners。哦，咁啊，咁有 partnership 又係喎。係啊。係咯。哦，咁啊。所以咧，嗱，我都係嗰句，我唔覺得佢一定會離團，但係我覺得佢會因為離唔離團呢樣嘢，今年有好大壓力。啊，好慘喎咁。但係佢離團嘅機率，我覺得可以觀望，我覺得機率唔低。機率唔低添啊？我更正，佢將約會有變動嘅機率唔低，唔係離團 ，sorry。哦，OK。佢將約會變動嘅機率好高。係。但係我唔係話佢離團好高，講錯 sorry。哦，咁合理翻喎，因為我嘅驚訝來自於我覺得佢唔會離團。係講錯，因為我自己 feel 到啦，又係 fans 人 feel 到，我覺得佢好中意 Mirror，即係我覺得佢好中意呢班人一齊，同埋佢有安全感，同埋其實佢同啲兄弟都好熟嘅，即係覺得咧佢因為今年有講過，佢今年有機會地位提升或者改變啊嘛，會唔會自己成立工作室？哦，咁樣，咁但係即係嗱咁講啦，即係團就可能佢繼續喺團，咁但係有可能佢自己單飛發展嗰方面咧，佢就真係自己有一番事業啦，咁樣。係啊，因為佢不論係流年又好啦，大運都好啦，2026嘅年底都係會變嘅。咁咧佢又咁樣講，佢19至26咧事業運係真係超級靚嘅。係。26年後咧，嗰個靚係唔同一種靚。佢同 Mirror 一樣喎，即係都係今年變嘅喎。係啊。好邪嘅一樣嘢係咧，19至26佢嗰個事業嘅大運咧，係真係咁啱係同人 partnership 係最靚嘅。哦。反而所以你話佢全民造星一，如果佢出嚟佢單飛嘅話咧，佢反而可能唔 OK 嘅。咁好彩有組團。係啦。即係如果佢第2好似阿張天賦咁樣，咁未必得㗎。其實又真係喎，即係嗰陣時又咁啱組男團。係啊。係咯，其實佢冠軍嚟㗎嘛，理論即係佢係真係，因為今年全民造星都係㗎，冠軍係單飛㗎喎。今年冠軍係啦，今年嗱，我想講，今季我睇咗1/3，係好難得。我從來唔睇，我今年睇1/3。OK。係啦，跟住咧，今年冠軍係邊個？Taylor。
係 Taylor，好嘢！我突然間撈唔到啊，因為調翻轉，我記得個名唔知個人。因為我本身係中意 Jackie Fan 嘅，咁係啦，咁所以我突然間撈唔到係 Taylor，咁係 Taylor 係單飛㗎，因為反而佢哋有組團嘅，咁但係 Taylor 就冇份嘅。係嗱，呢個出生時間如果準嘅話咧，佢19至26嗰個大運咧，其實係啱 partnership 嘅。哦，但係26之後嗰個運咧，的而且確係比較啱自己嘅。係啊，但係啱自己代唔代表就從此單飛？我覺得就唔一定嘅。係。但係佢呢個之後呢個大運咧，係2026開始行到2041。哦，哇，41啊！係啊。有排紅啊！咁當然中間會起起伏伏啦。OK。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大嘅 picture 嚟講咧，佢係到41嘅。咁但係我又必須講，到底19年嗰個運係靚啲啊，定係26年之後呢個運靚啲咧？的而且確19至26係靚啲嘅。哦，即係啱同 Mirror 一齊嗰段時間。係真係好靚嘅呢7年。咁但係唔係話佢之後唔好，佢之後都 OK， 都唔錯，甚至乎可能佢更加可以證明自己作為藝人嘅價值。但係又咁講啦，即係我又係好 fans 咁樣樂觀地睇啦，因為19至26咧係佢上緊後生嘅時間啊嘛。咁所以你話佢個運靚啲都唔奇。咁可能頭先我哋千辛萬苦計到佢27歲啦。咁佢27歲，即係你大約30歲打後，你真係會到個事業差唔多咁上下，佢而家算高，即係高位啦，都係咁好。咁你唔會再好飛躍地上噶啦嘛？咁咪可能平實啲咁紅咯。我覺得我用翻鄭秀文做比喻啊。我覺得個比喻有少少似係鄭秀文拍《孤男寡女前》同《孤男寡女後》。哦，係啊，咁佢咪平穩啲咯？佢都好紅啊。咁但係個紅就一樣咗。係啊，唔一樣咗咯。佢以前係歌手，但係之後就係變咗電影，跟住之後歌都紅，咁但係又係啦，又唔同咗嗰個地位。係啊，即係初頭係偶像瘋狂式嘅，咁跟住之後嗰啲 fans 其實係平實，好似你咁啦，踏實咗啦咁樣。係啊，咁咯，係啊，係真係好唔同喎。即係你而家嗰班 Sammy fans 都唔係好似以前咁又追車啊又成啊咁樣啦。即係我會覺得26年後姜濤as 一個 artist 佢會唔同，因為佢會更加表現到佢自己啊。咁樣又幾好聽喎。咁但係我自己又比較擔心翻Mirror 嗰個團嘅走向啦。咁我 last 啦呢度係嘛？係啊。咁係啦，最後 Mirror 個團嘅走向會點咧？不如咁啦。其實我想知晒12個嘅，不過呢個不如咁啦。係。我哋直頭睇下我哋2026年12個成員嘅發展啦。可以㗎。哦，咁勁，咪逐個咯。係咯。哇，好啊。好啦，我哋睇下呢個12個成員2026年嘅大致狀況係點啊？我哋點樣排啊？應該我哋好似六合彩咁，由大至細左至右。你嘅大致細係咩？順序排。你嘅大致細係咩大致細啊？年紀。我都係，因為我係背唔到邊個大啲邊個細啲，我係根據維基嘅資料嘅。首先 Frankie 88年7月29。我哋要唱名唱埋個生日。係啊，唱票咁唱啊。第二個 Elton 89年9月21。第三個。跟住 Lokman 89年9月26。第四個。跟住 Stanley 90年8月20。咁鬼多獅子座嘅呢個團。跟住 AK 92年10月16。又係天秤座。第六個。好，跟住到阿 Jack 92年11月20。第七個咧？跟住 Ian 93年6月9。哦，即係靚同唔靚，即係爭好遠。第八個。咩靚同唔靚？咩意思？點解解？跟住到阿 Lo 95年7月7。阿 Lo 係點？哦，Anson Lo 劉克廷。死緊啦！我今次。唔係咁，唔係 fans 唔知都唔奇嘅。因為我最開頭 Anson Lo。係 Anson Lo，係。撈唔到。撈。咁跟住 Jeremy 95年9月8。Eden 97年1月21。好，跟住姜濤99年4月30。好，最細嗰個 Tiger 冇錯，99年7月3。以下嘅內容不代表本人對佢哋喜好嘅立場。嚇，唔關事，你抽牌啫嘛。係啦。不過都要戴頭盔嘅咁樣。因為我拍嘅安神。都冇啦，真 fans 係唔會咁。係啊，我唔係 hater 嚟嘅。OK，
我影咗，咁逐個講。逐個講，好。我哋講咗 OK Frankie 先啦。好。有啲人事。Frankie 呢張啊嘛。係啊。OK。我哋咁樣。哦，咁樣順。OK，好。人事上嘅唔係好開心嘅事情啦。係。佢可能會覺得冇乜嘢好做啦。冇乜好做，即係冇乜工作可做，定係佢唔係佢唔想做，而係可能覺得可能有啲機會佢爭輸咗。哦，咁慘啊！即係有工作機會，但係總之俾咗人，係啊，被比下去咯，或者有一啲嘅人事關係會有少少問題。係啦。第二個 Elton，心滿意足喎佢。心滿意足啊？係啊，佢本身有冇副業做緊㗎？副業，哇！我知佢有打機直播咯，嗰啲唔係副業嚟㗎，我知嗰啲興趣嚟㗎，大佬。有啲人直播係有。其實佢以前仲有教舞嘅，咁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咯。但係佢心滿意足喎。哦，係，即係我唔係話佢唔值得心滿意足，咁但係總之佢今年嘅發展係會心滿意足咯。哦。咁我唔知關唔關 Mirror 事咯，但係係，即係有可能係佢自己，又或者可能係打機。但係總之佢今年佢對自己人生係滿意嘅。哦，咁好啊，開心啊，至少。係啊，但係佢會有另一樣嘢就係OK，我對現況係滿足嘅，咁但係我之後應該要做咩咧？唔知個前途。唔係嗰種好猶豫嗰種，即係總之我好似 check 啲錢啦 ，OK，好啦，完咗啦，咁之後做咩好咧咁樣？哦，即係我完咗好開心，但係跟住之後個路就唔知點行住。係啊，佢會咁樣諗一諗。明白。嗱，第三個隊長係，Lokman，佢掙扎同埋猶豫同埋做唔到決定喎。關個團事啊？定係佢自己啊？唔知啊。哦，唔知，淨係睇到佢掙扎猶豫。係啊，即係有啲決定唔係好做得，但係其實佢知佢要做某啲決定。OK。但係佢衡量唔到啊。或者佢覺得即係嗰啲叫咩？手掌又係肉，手背又係肉嗰啲咧。係啊，所以對於佢嚟講，12個人，我覺得相對困難係佢咯。今年。係啊，今年如果我要選一個最唔輕鬆，我會選佢。就係隊長。係啦。但係喂，要咁講啊，嗱，我未聽晒啦，即係12個叫做所謂最差，都係 Lokman 呢個。咁都幾唔錯喎。即係係啦，你最差都係好難做決定咁樣嘅啫喎，都似乎都唔錯喎，好似。聽埋落去先。好。第4個跟住Stanley 有困擾，係有煩惱。但佢結婚喎，應該有困擾、煩惱係正常嘅喎。佢唔想面對嘅困擾同煩惱。就係結婚唔會啩？我唔知，可能係事業嘅。其實可能愛情係得意，但係事業就困擾嘅。嗰個問題其實唔係真係咁大嘅，但係佢因為某一啲原因將嗰件事放到好大。哦，即係好似我以前有個 friend 擺酒，因為冇upgrade 條東星斑俾外母鬧嗰啲，就放大咗啦。可以咁樣理解嘅，都唔係。OK。第5個 Anson Kong 係。Anson Kong 忙唔忙啊？而家？哇，我唔知喎，我唔知佢忙唔忙啦。嗱，演藝作品嚟講咧唔忙，因為最近唔算多嘢出。佢早1-2年，有一年咧係出咗幾首歌嘅。係啦，就係最近唔算多，咁所以佢係咪做緊好多嘢未出？我唔知。咁結果論嚟講，呢排冇乜。Anson Kong 可能今年靜。哦，係啊。但係唔係佢揀。你嘅意思淨係佢本身都唔好話作品，純粹佢背後都唔多嘢做。我可能靜咯，總之。OK。希望佢唔係受傷休息嗰啲靜啦。哇，咁應該就未嘅。希望應該就未。但係總之今年係靜。OK。跟住點知半年後俾人打臉？唔係啊，佢嘅戲上啊，因為佢之後會有戲上啊。嗰個嘅。我好想睇，因為佢做導演。第3個。佢最近做唔做星3？第4啊。係。嗰條叫咩名？邊條有冠軍嘅，攞個獎嘅？叫咩名？佢細佬今年做星6。Anson 邊？啊，係啊。哦。嗰套戲啊，你咪。係。我唔知Anson邊有份做，唔好意思。因為我有睇。我知邱禮濤導演有套新戲。佢兩個係拍檔啊嘛。係。
唔係嗰條友係冇惡意㗎，嗰套嗰位戲仁兄嗰套戲我想睇。係啊，我有見到 poster 所以我知，但係佢總之靜啦，靜好。係啊，佢要有啲時間沉澱消化。哦，咁可能係好事喎。嗯，係咯，先有隻老香。跟住阿 J，佢呢隻牌比較有趣。阿 J 都比較有趣嘅本身。佢幾個可能性，佢可能會認識一啲新朋友，係，或者佢可能 work with 一啲新嘅朋友，係，佢可能會學一啲嘢，係。咁唔知係學啲咩啦，唔知嘅。嗯。但係對於佢嚟講，今年係一個吸收嘅時間，或者係 team 一個 team 去做一啲嘢嘅時間。一個 team 啊。係啊。咁唔係，我覺得咁樣嘅一個，如果佢真係做歌咧，佢真係 establish 到一個自己嘅班底，咁都算係 work as a team 嘅。哦，即係未必係個團嘅，又或者可能助理或者小組。我當可能佢學嘢係做舞台劇咁樣，咁佢學戲，咁跟住之後有一個 team。佢哋嗰個組小組突然間今年好忙咧。OK。唔知佢小組有邊幾個 OK。下一個 Ian。Ian 幾好啊隻牌。係。佢想做嘅事情都會做到。係。佢 plan 嘅嘢都會做到。係。係啦，佢最好今年可以寫歌，寫多啲。佢成日都寫歌，寫多啲。OK， 寫俾局長。唔好。OK。即係佢今年即係總之佢創作方面應該要做多啲。唔係，我應該咁樣講，創作係啦。我覺得如果即係我知佢應該都唔會點樣拍戲啦。佢有拍戲嚇，不過唔係主打。佢今年做歌手好好。做歌手好好啊。係。OK。下一個。Anson Lo。Anson Lo，唉，好難講咧。Anson Lo，我真係好驚人鬧。冇牌講咩？照講。Anson Lo舊年除咗演唱會之後，係咪暫時休息緊啊？又考我。我知舊年演唱會啦，因為冇大動作係真嘅，即係你話戲solo 同埋演唱會都未有消息嘅。以我所知啊，即係我唔知佢即係自己 fans 收到風嗰啲，我唔知啊，我冇跟開，因為咁但係呢排冇派歌嗰啲咯。嗱，Anson Lo今年我懷疑會比舊年靜唔少。係。有冇話點解？睇唔到原因。同勝負有關。勝負？即係比賽？有少少似翻 Frankie 嗰單嘢。Frankie 邊單嘢 ？Frankie 我係頭先話佢可能會有啲機會爭輸咗啊嘛。哦，即係可能工作機會。因為可能有機會，但係爭輸咗，而所以靜咗。係。哎呀，又好慘喎，又好慘喎咁樣。我咁樣講，我覺得 Anson Lo其實冇乜可能嘅，因為佢始終個名氣真係高。係。所以佢邊有可能爭輸咧？唔係啊，咁好難講㗎。即係我假設啦，譬如個老細突然間話，我同關人熟啲咁樣。不如你做啦，可能個導演揾咗 Anson Lo 嘅，跟住之後我同一班人熟啲喎，咁我揾班人做啦咁樣，都唔頂㗎喎。或者另一個可能性係 Anson Lo 今年想自己投多啲。但佢唔似佢喎，佢又好勤力嘅人嚟嘅。因為 Anson Lo 巨蟹座。佢好中意做嘢喎，我覺得佢。冇乜可能。同埋我頭先都講啦，因為我譬如睇波睇賀歲杯咧，佢好有 heart 㗎嘛，即係佢每一隻，即係佢跳一隻舞，你嗰站唔係歌迷，我都去專登做啲驚喜嘢俾你㗎嘛，咁我睇唔到佢係，我都睇唔到啊，即係呢個真係唔係因為怕俾人鬧，真嘅我都睇唔到。但係如果純粹根據牌嘅話，我會咁樣估咯。咁啊，即係拭目以待啦。嗰句，即係我同啲 friend 最常講嘅對白係咩啊？可能我唔準咧。係啊，即係同埋你成日話啲神棍嘅嘢就唔好信啦咁樣。同埋因為唔係佢哋嚟問我啊，我哋其實係八。係，我哋係花生友。啱。下一個 Jeremy 係。Jeremy 係12個最靚嗰個。即係你靚嘅意思係咁樣。運程上最好。今年。係啊，係點好法？因為咧，佢嗰隻牌咧係太陽。係。太陽係主角。即係佢係人生嘅主角。即係太陽係佢做乜都俾人見到啊。
哇，正喎咁，好笑噶 Jeremy 咧，佢最近有個節目叫《色戒》啦，咁就係啲 game show 嚟嘅啫咁樣。跟住咧，佢訪問佢話啊，你如果想如果你譬如贏咗咁樣，你想有咩獎品啊咁樣？咁佢就係話我想要做歌，我唔記得做 MV 定做歌啊，有 budget。呢我好笑嘅原因係因為佢之前咧有個節目咧，我又唔記得咗咩節目啦，好似係 Mirror 嘅團綜定係咩？如果佢贏咗嘅話，佢又係想同一個願望嘅，又係想有 budget 做歌，而佢嗰次係贏嘅，即係佢係好中意表現，係啊，好中意個表演，好想有自己嘅音樂、自己嘅發展嘅人嚟嘅喎。咁如果佢抽到呢張牌，咁係非常之好喎，真係啱晒佢喎。呢張12隻，即係呢一年12隻入邊最靚係佢。第二靚係下一個，下一個係 Eden。Eden 好多戲拍啊，應該。前輩十本身就係關於賺錢賺到，即係賺錢賺得好好啦，或者事業做得好好啦。雖然前輩十呢一度咧，佢係逆位，但係有啲牌嘅逆位咧，其實我唔會俾太大 discount 嘅。譬如前輩十，我唔會俾太大 discount。我會覺得 Eden 今年事業表現應該好唔錯，好唔錯。佢本身都好唔錯，而家再好唔錯，會有啲好俾人見到嘅成績。即係睇唔睇到係影視上啊？睇唔到，唔知嘅，睇唔到。但係我會覺得，我會比較建議前輩十呢一隻咧，通常係要 work with 其他人嘅。係。咁當然啦，其實好廢嘅。我想知係咪又係咯？就係頭先講嗰啲係 partner。其實咧拍戲本身都係 work with。係啊，你做咩都係 work with 其他人嘅大佬。演藝圈好難真。你除咗自己寫歌啦。但係你都有 musicians 有成㗎嘛？冇咁大咯，即係嗰個關係冇咁大。但係我會覺得所謂嘅 work with others 可能真係拍戲咯，或者可能真係團咯。估係咁。係啦。咁但係總之咩方式都好啦。Eden 今年第2。即係如果 Eden 睇到嘅話，我係好希望你多啲 update 自己嘅 channel，即係嗰啲陪佢去翻工嗰啲咧。佢應該好得閒。好好睇嘅。OK。好 ，maybe 一個姜濤。係頭先講咗啦，權杖5逆位咧係講緊人事嘅鬥爭啦，人事嘅不和啦、糾紛啦，咁我 match 翻你頭先講嘅嘢，續約嗰啲咯，係咯，咁我唔多講啦，你講。好。最後一個 Tiger，女王嘅逆位，其實唔錯嘅呢隻牌，都算係要乜有乜嘅，但係女王本身係一個 hea 嘅牌。hea 去又要乜有乜，即係唔使點樣喐。咁在我嚟講，12個最好係佢喎。但係佢亦都暗示咗唔會係一個太積極嘅舉動，同埋因為呢一隻係逆位，咁佢個問題會在於，即係有時係咁樣嘅，唔係冇天時地利俾你，但係你知唔知自己心底入邊嗰個諗法係乜，或者你知唔知道自己想要乜，或者你知唔知自己嘅方向係乜？嗰個清晰度咧會好影響個成績啊！喺呢一年，咁你咁講其實係好似頭先，我唔記得咗邊個Stanley 好似係嘛？就係話佢唔知自己嘅方向係點 Elton 係嘛 Elton， 即係佢唔錯，但係又唔知自己方向。但係佢會諗自己，佢會諗，佢咪唔知佢會諗。唔係唔知佢會諗。咁 Tiger 而家就 Tiger 呢張牌咧，就係睇到佢係未必知係 hea 嘅。我用翻啲 positive 啲嘅用詞啦。佢相對需要更加積極。同埋佢可能唔係好清楚自己自己真正想點啊。佢仲係未係好知嘅應該。你話佢係咪冇表現？我哋頭先傾咁耐，佢唔係冇表現嘅，佢一路有表現嘅。但係佢真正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事業嘅人咧，今年佢要去知呢樣嘢咯，即係去尋找下個方向啦咁樣。因為如果唔係個時機到咗，你其實即係1分耕耘3分收穫都可以嘅。但係你唔知自己想耕耘啲乜，咁你收穫啲咩咧？OK， 好。咁其實我自己個人就希望 Tiger 就喺影視上，但係呢12個入邊，我哋的而且確抽到一啲好迷嘅答案嘅。譬如 Anson Lo，我覺得好迷啦。唔係你好多都迷迷地嘅，因為始終呢排咧，佢唔會講到好實質，有啲咩事件發生性嘅。咁當然有啲好嗰啲，譬如 Jeremy 呢啲，即係好呢啲就好明確啲啦，就會即係應該咁講。我覺得點解
好嗰啲會易啲理解咧？因為你好咧，你就好明顯諗到有啲咩好啦，係啊，就樣嘢都好，唔需要點樣解釋啦。咁就係總之順利咯。咁樣得唔好嗰啲咧，就好難知道邊一樣嘢，邊一個事業，同埋新聞唔會講。係啦。即係佢有時佢未必會爆俾你聽，即係我而家事業到樽頸，唔知點算啊咁樣。如果有忠實 fans 知道 Anson Lo 上升星座，請話俾我知。OK，好留言或者 PM 都 OK 咁樣。咁係咯，即係因為你差嗰啲嘢，佢未必會透露到啦，又或者你牌都有講啦，其實佢可能自己都未必知。係啊。咁所以就會比較難去估計到咯。但係即係籠統地知道佢有啲迷茫啊、成啊咁我哋嗰啲咯。抽最後一隻。係最後一隻係咩咧？完啦。Mirror as a whole。啊，好，最想知呢個係乜嘢？我哋見到有條友身中10把劍啦，係瞓咗喺度啦，係即係死無再死啦。哇，咁係但係逆位啦，逆位真係好嘅。唔係啦。OK，聽你講。都唔係咁好。但係差唔多到谷底啦。哦，咁即係差唔多到谷底，都好喎唔會差唔多到谷底嘅意思，即係話嗰個唔好嘅階段差唔多行完啦。其實仲延續緊，但係就完啦，差唔多到底啦。好咁咯。好啊，咁即係會有變數發生啦。哇死！你講變數又唔知好唔好咁樣啊。不過如果你講谷底有變數，即係個變數應該好啦，即係反正都係谷底咯。有曙光。哦，咁好啊。雖然我哋唔知新幾日。咁差極都係咁啫，原來即係差極都係冇咩歌同埋可能冇咩團啫，冇咩團嘢啫，咁都 OK 啊，都好樂觀啊，嗰個人係嘛？好 OK 啊，咁哇好長啊今日。好長啊。咁我睇下會唔會分兩集啦，又或者定係一嘢出晒啦，唔知剪咗再知。咁有啲咩想知想八都可以留言睇下，我哋下次會唔會尖一尖問一問，同埋睇下有咩 topic 可以講。好，早唞，拜拜。